我哋继续带大家开箱曼谷特色嘅寺庙。第一站系泰国最出名嘅阴庙鬼妻娜娜庙。认识凄美嘅爱情故事之余，梗系入庙要拜神啦。听讲鬼妻娜娜求姻缘、求生子都相当灵验噶。之后再同大家参观有浓厚历史气息嘅普泰沙王子，经历过岁月同战士嘅洗礼，仍然保存得好好嘅历史遗迹。等我哋一起去探索泰国的深度文化啦！曼谷鬼妻庙原名是马哈布寺，又称鬼妻娜娜庙。这个名源自一个19世纪当地的凄美爱情故事。美丽的娜娜在丈夫麦克参战的期间因为难产而死，丈夫回乡下之后，娜娜就化身为鬼妻陪她一起生活。而知道实情的村民尝试警告麦克，但告密者都被娜娜杀死。后来麦克发现了事实，就逃到庙入面。娜娜的鬼魂亦都因为这样而被高僧所制服，封印了在这里。故事后来被拍成泰国很著名的鬼片《幽魂娜娜》和《凄厉人妻》两个版本。而大家被鬼妻娜娜忠贞的爱情所感动，所以兴建了一座寺庙作为超度，并且将她的尸骨放在庙入面供奉膜拜，而成为今日大家所熟悉的鬼妻庙啦。鬼妻庙香火好鼎盛的，而且听讲都好灵验，每日都有好多泰国人来拜鬼妻庙，求姻缘、求生子同埋求财。信徒会买啲衣服、香水、美妆嘅用品嚟拜祭佢。咁啊，你见到呢个嘅木船啦，咁最主要就系咧，其实我想你大家睇下呢嚿木，呢两嚿木。嗱，當其時就係話咧，係打鬧啊嗱嗱上嚟嘅時候就鬧咗個兩嚿嘅聖木，呢兩個係咁啊，啲人又會走去摸下佢啊，求下願啊，好得意嘅，咁啊就會成願嘅。呢邊兩嚿嘅木，啊你會見到啲善信就攞啲金去貼落嗰啲 B B 度，咁啊嗰個儀式就係貼落嗰啲 B B 度咧就求子嘅，係啦，咁啊啲貼落下度就令到佢自己夫妻嘅關係更加好。呢、这個廟宇裏面其實我入到嚟咧，個感覺係祥和嘅，點都係啦，因為佢早前即係嗰個嘅典故裏面，佢有阿讚多去令到佢造就咗個功德圓滿啦，咁所以今日嚟到都係感覺係舒服嘅，善信都好多，大家都見到佢，其實佢靈驗度都好高嘅，係啦，咁啊，如果真係有機會咧，就有 B B 啊，又想產子嘅話咧，咁不妨可以嚟呢度試一試啊，咁記得咧就係、是。在前面做一些工捐獻啦，攞啲金啦，好似呢個婆婆咁喺度貼金啦，咁佢就係、是、其實就諗求子，亦都求小朋友咧平安大吉嘅。好啦，咁啊另外咧呢度有一個好得意嘅位嘅喎，咁咧就係啦，咁我哋可以咁樣扭下啦。頭先我再講啦，咁啊泰國人都會篤信一個我哋叫做神明俾我哋嘅 number 啦，咁可能中獎嘅。因為咧泰國人買彩票就有三個號碼嘅，就唔似我哋香港人咧攞一兩個 number 啦。咁如果我哋要攞嘅攞七個號碼係嘛？六個係好加半卡，你知唔知呢棵大樹咧？就係、是、咧，當年咧呢、這個係阿娜娜嘅屋企裏邊前面嗰棵樹啊。咁啊，所以咧呢、這個樹咧都有一個百年歷史啊。咁啊，到而家都唔肯砍斬咯，佢就係咁解咯。呢、這個大家都會咧喺度掛一啲咧，我哋叫做五色繩啊，咁五色繩咧求平安嘅，咁啊你自己可以冚住佢咧，就求一家平安、合家平安咁樣樣噶啦。頭先啱啱咧就喺廟出邊咧，我哋就去問到咧，有一個咧嘅牌裏邊咧就係、是、關於娜娜自己咁少噶，真係其實好少嘅。呢啲嘅材料咧就係咧頭先我想影到嗰棵樹啦，因為嗰棵樹本身就係埋葬娜娜同埋佢屋企嗰度啦，咁佢哋就叫做廟禮啊，咁就會加入喺裏邊噶啦。咁啊作用有啲乜咧？就係、是、可以求子啦、愛情啦，但係咧頭先啱啱阿廟祝同師傅都講咗話俾佢聽咧，最犀利係求財。大家萬勿錯過啦！哇！
啦，咁啊，我咧成日都叫啲善信啊，唔好喺香港亂咁放生嘅。點解咧？你到嗱嗱嘅廟附近咧，你見到一個河啦，啊，你就各位你見到啲善信開始喺度放雀啊，同埋係將個生態圈做到好大嘅。啲魚咧冇人鬧你食噶，條條都應該有五六斤咁重添。哇，好大條喎！嗱，十匹咧就放鰻魚咧，就財務將會順利噶。鰻魚咧就會殺滅敵人咧，就唔會一齊唔會冇曬嘅。大家可以讀下細讀下。哇！喂，這個店我要巨蛇頭企業成長成功喎，呢個店啊。係嘛？咁我哋 each 喎，咁啊嗱，泰國咧就好興嘅，第一次放生嘅就用你歲數去放嘅，仲要放多一條嘅。係咩？係啦，咁啊三十匹。多少啊？1-2 天，哦，六、十，這個就是剛才我一切魚很美好的那種魚，你明白嗎？你那些魚頭啊？哇，真是大條的喎！哇，嚇死你了！好，好了，現在我就開始放魚了，一切都會很美好的，我這個是，好了，八甲走了，好，一切順順利利，不要被大魚吃了啊！走啦，佢好生猛，佢呢个咪嗰个巨龙咯，巨蛇头，好嚟嚟嚟嚟嚟咯，好，拜拜巨龙，哇，跳咗条啦，好生猛啊呢几只嘢真系，好犀利，类巨龙啊，开罐卡，跌啦，我食呢个巨龙头咧，放个生之后咧，咁就话企业成功嘅，咁咧 JMK 就会大成功啦喺度。就是靠呢幾條巨龍啦，冇錯，咁咪巨蛇，巨蛇係巨蛇一定會成功。我又放足佢一切好美好，咁仲唔係巨蛇成功，一切好美好咩？不得了，冇錯，呢一次真係不得了。又嚟到咧一個新嘅廟宇啊！呢個廟宇咧就係一個扎道冚嘅廟啦，都係一個好舊嘅廟嚟嘅，咁啊過百年嘅啦。呢個咧廟咧就係最主要就係咧求事業啦、男人嘅魅力啦，同埋因為工作而擁有嘅錢財啊，唔係橫財啊。普泰山王寺係大城最大同最出名嘅皇室宗廟之一，佢最特色嘅標誌係一組國王銅像，五位古代嘅國王一字排開，好有氣勢噶。在1353年大城府建立的时候，乌通国王就下令建造普泰沙王子了。1767年大城府失守的时候，普泰沙王子非常幸运，没好像其他寺庙那样被破坏和摧毁，因此时至今日仍然保留很多当时的古迹可以观赏，例如大佛塔、圣殿、卧佛像等等。这个庙呢，师傅是我们叫严肃，比较严肃一点，所以呢我做女人呢，女性就不能够去接触师傅的，一阵就靠你们摄制队自己和师傅近距离去见。这里呢真的是一个专是出扎道冚的庙，它有拜扎道冚的一些香和蜡烛，就一定不会拜错，摆在旁边而已。这些就是他们的庙宇里面出的一些扎道冚的牌啦，佛牌啦，系啦，男人几啱戴，不过我见到有啲女性嘅客户都中意。而家大教大家点样拜神啦吓，好行啦，跟住嚟，咁啊要攞18支香嘅都，啲香咧系有带金粉嘅，系啊。首先我哋要拜咗呢个庙入边嘅女神嘅，好香噶，扎道冚好中意香水噶，大家可以闻下咧嗰啲香烛里面嘅味道。所以點解頭先咧？話恭請咗個扎道冚嘅佛像翻去之後咧，佢有專門嘅香嘅原因，因為佢個香係特別香嘅。咁我就將咧而家許嘅願許一許願啦，咁我擺喺個女神嘅位度啦。呢個就係個女神啦，可以係啦。好啦，拜完頭先拜完個女神之後咧，就向扎道冚神咧就去話俾自己知嘅嚟緊嘅希望嘅願望係點啦。成願後都要翻嚟還願嘅嚇，係啦。咁啊，其實咧，女人就成個情況就完咗，因為男人先至可以再去後面揾師傅啦。
係啦，師傅就唔俾係啦，拍影相啦，都係噶啦，因為咁我哋而家開始就等陣，我哋用其他方式去講翻啦，好唔好？係，唔該。咁頭先同師傅咧就請咗三張佢嘅符咒啦，咁一張咧就攞個，我哋就攞咗三張之後就去翻炸油冚嗰度求翻自己嘅願啦。咁然後呢一張咧攞其中一張咧就將廟外面燒，咁剩翻嗰兩張咧就可以擺喺銀包或者擺喺屋企嘅地方度，咁啊攞嚟成願嘅。好啦，咁啊完成啦，咁我出去就烧，就烧咗化咗其中一张佢先啦。好。好啦，如果咧即系求完愿之后咧能够成功咗之后就翻嚟咧买呢啲贡品啦，吓买呢啲贡品翻去咧就我哋做还愿嘅，记得。跟住我嚟还神啊！成咗愿就要还神。许完愿后成愿就翻嚟咧，就啪啪啪咁样响啊！即系我哋鸣炮响起啊，话俾人知呢个庙咧，即系好靓咁啊！所以佢哋就会用烧炮仗嘅方式。而家成愿要还神啦！好啊！我好惊哦，好啊，好耶，恭喜你成愿啊！系还咗愿啦，咁我而家好开心啦。咁头先咧已经求咗另外一个新嘅愿望，希望快啲可以成到先。好，咁啊，过一排再嚟还个。